係7年之癢。兩個喺埋一齊太耐咧，硬係會有啲問題嘅，就好似阿禮同埋阿怡咁樣啦，就係呢個嚴重分歧嘅問題啦。咁好多時候咧，男嘅咧，唔係女嘅咧，會越嚟越愛一個男人嘅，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啦？即係一齊耐咗之後，但係男人咧反而叫做娶咗嗰個人翻嚟之後咧，就反而越嚟越隨便嘅喎。唔怪得啦，你咁講真係有影啊！例如你對老婆隨便咗係咪？你唔可以理佢咗係咪？所以點解男人始終揾男人就係咁嚟㗎？大家有共同嘅目標，我愛你兩下咁，我大家就散咯。嗱，呢啲叫咩咧？喺愛情中偷懶啊！你講你係咪喺愛情中有偷懶嘅？你認唔認先？嗱，林德榮咧，我就認為佢係嘅，因為佢冇時間勤力啊，即係話佢冇乜時間去製造更多嘅呢個浪漫氣氛同佢老婆一齊。 Too naive。要，睇下點解釋？好先博。睇呢個當事人點解釋啊？嗱，其實愛情呢樣嘢咧，講緊咩咧嚇？咩講咩？愛情中你會唔會偷懶？係咪先？一定好多女仔認同我嘅，嗰男仔啊同你一齊耐咗啊，唔愛你以前哦，嗱女仔都最講呢句嘅，你以前不是這樣的，你以前對我很好的，你現在已經不是啦，你不要傻啦，那次我不是這樣，現在我不是這樣，自己騙自己。唔係咧，因為我成日都咁講，所以我係第一個舉嘅贊成啊，覺得男仔咧越愛耐咗之後咧就越冇情趣嘅。老夫老妻搞咁多嘢做咩喎？係咪先？但係當然都有相反嘅。冇你咁假噶嘛，係咪先？以前都係問你想食啲乜嘢 ，no， 一直問你拍拖應該要一路 keep 問得狗好似成咗啦，食咩啊？喂，講啊！嘥時間啊嘛，以前多時間啊嘛，而家唔同，結咗婚。等我講翻一句公道嘅説話。即係粗聲粗氣係咪唔得嘅？啊！我最近睇到一篇嘢咧，就係話呢個人咧娶咗佢老婆之後咧，越嚟越愛佢老婆。啊，點解會咁樣咧？佢就話因為我質素比較低。我好彩我追到我老婆，我老婆質素好高，以前都好多人追嘅。後尾佢就話點解我要對佢越嚟越好咧？因為佢知道以前嗰啲人都對佢好好，所以佢唔想令佢老婆失望，就唯有每日都增加啲嘅。我係跟住佢呢個 direction 去行嘅。但係你所謂愛，你唔可以淨係掛喺嘴邊，你要有啲行動啊 action 咁樣噶嘛。係，仲好多時候要做添啦，唔係得個講字啦。咁啊係，所以我就係問我，你信唔信永恆不變嘅愛情？呃你嘅我梗係唔信啦。我要答我經常講嘅金句，因為我每天愛你多一些。多謝。所以係有變嘅，係變得更加愛你嘅啫。所以愛情上偷懶就係聽日要講嘅嘢啦。女仔 call 上嚟係咪認同嘅咧？男仔 call 上嚟睇下咩意見啦。咁聽日我喺香港唔好煩我啊！我應該係喺呢一個上環中環嗰度同嗰啲 OL 一齊食緊早餐咯。我聽朝6點我 call 你啊，係咪？好快我唔會接電話㗎，唔該。係留言或者 call 俾我哋啊，聽日多謝。